嚟深圳普瑞星耀眼科做近視手術啦。你近視大概幾多度呢？兩隻眼都係98度左右。點解無啦啦想做呢個近視手術呢？就希望以後生活會方便啲咯，唔使成日托眼鏡咁樣。咁係邊個醫生幫你做手術嘅？係劉全教授。咁你係邊度嚟㗎？喺香港。咁點解會揀呢一間醫院呢？咁首先就呢間醫院比較近羅湖口岸啦，咁跟住會覺得醫院口碑比較好咁樣。咁唔使戴眼鏡之後，你最想做啲咩呢？乜都想做。好，唔該晒。拜。嘿，小豆子，再見面啦！嗨，視力恢復成點啊？依家視力都恢復返到1.2啦，咁都好清晰，同埋恢復得好好。手術後頭2日同而家第7日，感覺有咩唔同？咁啱做完手術嗰陣時咧，咁就係會覺得眼睛度有啲脹痛啦。咁依家完全冇咗呢種感覺，而且就係非常之舒適同埋舒服。除咗眼鏡之後，朋友見到你第一反應係咩啊？咁有啲好耐冇見嘅 friend 咧喺街度撞返啦，咁都已經話唔認得我啦。聽講有人做完手術會成日上摸眼鏡，確認仲喺唔喺度。你有冇呢個強迫症？咁其實因為平時我都會戴 con 啦，咁其實就冇啲特別話係唔適應嘅情況嘅。咁不過咧，有時候瞓覺之前咧就會都係會話習慣性咁樣話除低眼鏡再瞓覺咁樣咯。咁即係除咗呢一個，就覺得其他都還 OK。摘咗眼鏡之後嘅視覺感受會唔會唔習慣啊？對我嚟講係完全冇嘅，其實都係好習慣嘅。回顧成個手術過程，你覺得最值得分享嘅經驗係乜啊？咁我覺得就係一定係要揾一間好嘅眼科醫院去做呢個近視矯正啦。咁因為我哋眼睛係好緊要噶嘛，係咯。咁揀一間好嘅醫院咧，咁就會好嘅醫生啦，好嘅團隊啦，咁樣你自己都會安心一啲，同埋更加安全一啲。係。多謝你分享 ICL 手術嘅經歷，祝你生活順順利利，明朗快活。多謝晒。